好多人喺度寫車啦。嗱，呢位師傅啊寫個福字。嗱，呢部車幾型？點啊？得啊！係啊，你得咗。佛山最熱鬧太子路啊！豆沙果嘅買咗啲，嚟睇下師傅寫咩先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有翻上嘅空間。個勁。點啊？學業進步，得咗，得啦。我哋飲完茶啦，而家就繼續入緊佛山啊！ 38蚊一隻。去筷子路行下睇下，咁啊感受下過年嘅氣氛先。今日我哋嚟到筷子路啊，佛山嘅揮春街啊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筷子路啦，佛山。咁啊呢邊就好多人喺度寫車啦，佢哋啲傳統習俗啊，蛇來運轉啊，呢個上年㗎啦。哎呦，真係今年係上善若水。見到兩邊都好多揮春，馬到功成。哇！人頭湧湧啊！原先呢度就可以行車嘅，咁啊，但係就呢個時間咁啊，封咗條路啊，就只能夠人行入嚟啦，啲車啊入唔到嚟啊。咁啊，今日年27啊，我哋過嚟沾下呢個喜慶啦。見到啲字都寫得好靚啊，全部係手寫啊。吳老師揮春大字。路邊啊有啲小食啊，冰糖葫蘆啊，潮汕油甘汁啊咁啊。咁你啲客關頭屋馬公版又有啲獅頭仔啊。獅頭仔，睇下呢個叔叔寫字，過嚟睇下呢度。呢位師傅啊寫個福字。富貴平安福滿堂。金漆嘅。揮春街，咦？有啲鐵騎都過嚟寫啊！勁喎呢個。摩托車都嚟寫啊！呢個師傅喺度寫緊，睇下寫咩字先。八方來財啊！八方來財。哇，好靚寫得。好多 fans 喺度影相拍視頻啊！風生水起。呢部車幾型？佛山五藝揮春喎。除衫上。哇！真係要短走啦，報夫。你啊，都唔理人嘅。招財進寶。唔該，點賣啊？呢啲38。立財。
原來你爸爸平時帶住你哋食嘅。住，好。嚟啊，小先鋒，整一張打下卡啦。買啊！呢邊有好多風車，咁啊前邊應該就花街啦。花街就係花街嚟嘅呢度。招財進寶撈乜都掂。哇！呢個最齊全啦。大把金。勁。咩話？呢個啱卡好知道。喎，呢個唔錯喎。唔該，靚女點賣啊？呢個38。阿卡揸住38，平啲。放喺你個台面都好喎。誒，點啊？得啦。係啊，嚟，得咗。嚟，過嚟。呢邊啱寫完喺度印乾啲揮春。哇！大蛋散啊喂！呢度。我要啊！有蛋散同埋沙劇啊！佛山最熱鬧太子路啊！最頂尖嘅豆沙角手工酥角啊！外酥內嫩啊，起晒沙梨皮㗎外酥內嫩啊，豆沙角蒸堆蛋散啊！個個等豆沙角啊，等豆沙角啊！呢邊係茅根謝竹。散角食靚嘢，唔好急，慢慢散嚟啦。豆沙角蒸堆蛋散啊！呢個鹹水角，冬菇椰絲。唉，夠晒旺，夠旺場啦！咁啊，發新年財啦。非常之旺人氣啊！呢度豆沙果佢又買咗啲20蚊。佢一陣會淋㗎啦。我哋再買啲蛋散先，俾半斤啦，唔該。嗱，呢邊係現場炸緊啊！犀利！我睇下師傅寫咩先。呢個大道理，睇睇寫啲歌詞以後用呢個分起嘅。哇！可以畫翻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。呢個有翻上嘅公仔。勁啊！睇下嚟㗎。呢個好靚。呢個叫咩啊？聚香園天海酒家，傳統老字號。唔玩事啊！唉，太旺啦！我哋準備轉場啦，家陣。喂，呢個位原來專門俾人打卡㗎喎，卡多埋去打個卡啦喂！你出鏡好嘛？你個財字嗰度啊！去啦，我哋喺呢邊等你啊！耶！好掂啊！學業進步，得咗，得啦，OK。有啲鹹酸啊，各種各樣都有。嚟，小先鋒望過嚟，轉下先。好 OK 啊。好多鹹酸喎，原來都 OK。歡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我哋轉場啦。咁啊，今集就行咗筷子路啦，下一集會去西樵山嗰邊睇下嘅，睇下西樵山嘅花街到底係點樣。OK 啦，咁啊，馬年祝大家馬上發財，龍馬精神，日日都咁開心。記得關注我哋啦，拜拜。